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，我係 Arnold，我係 Simon。咁我哋又睇翻個市況先啦，咁就最新嗰個美聯儲嗰個會議紀要啦，就講到明係之後係降息㗎啦，逐步降息㗎啦。其實好少會加翻息嘅，因為聯儲局係要俾個市場有個明確嘅預期㗎嘛。咁你有陣時你減下，跟住個通脹上翻，你又加下嘅話呢，咁基本上成件事就會個市場就會亂到話，我又要估你減，又要估你加，話多由兩個選項變成三個選項就會好亂啦。咁所以佢基本上佢已經即係話佢減得嘅話，佢都唔會突然之間又轉態，係啊，會加翻嘅。咁所以繼續咯，應該係一減息週期㗎啦。大家都喺度估緊再下一次今年減幾多次嘅啫嘛。今年其實最後一次議息就係12月，咁而家就市場估呢，就都仲有30%幾係估緊唔降息嘅，咁降息25個基點嘅機會大啲，就去到6%64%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都無論係邊一個結果，其實市場都有個預期㗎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個波動性唔會太大，即係今次嗰個即係12月嗰個議息出嚟，係啊，議息出嚟個波動性唔會係嘅，都係取決於兩樣嘢啦。咁個失業率啦，個經濟好唔好啦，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個通脹啦。咁我諗出呢啲數據嘅時候會較為波幅少少啦。咁匯市方面都會係而家都係睇個息差啦。咁你美國進入減息啦，咁歐洲都係減息啦。咁我啲息都係追下，咁大家其實大部分嘢個匯市近期都較為穩定，係都係因為大家都一致降息啦，紐幣今朝都降咗50幾點。係啦，咁樣就大家都喺度你追我逐咁樣嘅啫，咁唔係有太大個即係話真係會有太大個波動嘅。因為近期個市場焦點就去咗比特幣啦，係個 Bitcoin 係大二啦，咁就爭少少就突破呢個10萬嘅呢個關口啦，咁就曾經係去到差唔多9.9萬嘅，咁而家呢，就有少少回調翻嘅，就去到9.2萬嘅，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技術性嘅一個回調嚟嘅啫，但係長期應該都係會再升翻嘅，應該都好係技術性回調嚟㗎啦。咁即係始終都係10萬蚊呢啲咁嘅關口，有啲人都仲係覺得比特幣唔值㗎嘛。咁所以就喺呢個位喺度做沽啊，個沽壓都應該幾勁啊。但係你睇翻佢成個基本因素其實冇變過㗎嘛。咁仍然都係一個純粹利好嘅一個 chain 嚟嘅。所以暫時嚟講，你就算喺技術上你都未見到佢，有一個好即係話技術上嘅轉勢啦，所以睇好啊！10萬蚊基本上睇時間去破嘅啫，絕對唔係咯。咁之前嗰度都好多消息傳出嚟啦，去到10萬蚊好多，即係衝落嚟嘅時候，好多倉俾人斬咗啦，係啊，好多斬咗好多用槓桿嘅倉啦。咁我啲殺咗啲豬盤之後呢，咁就其實基本上再睇一睇，有條件係已經係差唔多可以再升翻嘅，係啊。你點睇呢？10萬蚊 Bitcoin 你覺得值唔值咧？點解佢會值？我覺得而家係即係個性質係有所轉變嘅，即係以前係純粹一個即係一個炒嘅一樣嘢咯，即係唔係一個金融工具咯。但係而家今年特別係今年呢，比特幣呢個入咗 ETF 啦，同埋有啲期貨可以做啦，同埋啲基金係會持有比特幣啦，同埋有啲公司都係賺咗啲錢就將啲錢轉咗 Bitcoin 喺度儲，即係譬如呢個叫MicroStrategy 呢間公司都係咁樣做嘅，咁令到即係佢嗰個可預測性係比以前高咗，即係其實佢個價即係你淨係睇期貨咁。
即係大家心理上有一個預期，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好波動，即係一日升廿個 percent 跌30%嗰啲日子可能唔會再翻嚟。你講中咗一樣嘢嘅，就係即係近期都會出咗個ETF 嗰個期權啦。咁呢樣嘢的確係幫到比特幣進一步成為咗真係一種金融產品，唔係一種純粹炒賣嘅產品。如果點解期權咁重要呢？就係因為期權你會睇喺個期權嗰度，你見到有啲人覺得佢跌，覺得佢升，即係對未來嗰個價位係幾多，其實你係一目了然噶嘛。咁即係比特幣會變到個價格有一個可預期性咯，即係唔會突然之間即係話有一個恐慌性，因為你有參考數據啊嘛，你叫數到啦，即係話未來都多人沽或者未來都多人揸咁樣樣，係啊，咁嗰個價格應該會漸趨穩定嘅。咁如果你穩定咗之後呢，咁冇即係以前咪試過哇喺短期之內可以跌80%呢啲咁啊，哇仲好似啲神仙股咁樣嗰啲咁嘅炒賣方式嘅。咁比特幣如果係多咗，再繼續增加呢啲咁嘅衍生工具啦，咁個價格會越趨穩定嘅。咁會吸引到多啲人去買啦。老實講就多啲，最重要係咩？最重要有啲大型嗰啲基金啊，同埋啲機構投資者，佢哋都走去買比特幣嘅時候呢，咁基本上唔會係喺呢個位咯。係啊。即係10萬呢個位其實基本上可以破，係啊。咁另外都係呢個特朗普勝選啦，咁市場大家都預期佢會即係放寬呢個crypto 呢一類型嘅嘢嘅監管啦，同埋 Elon Musk 係咁撐呢啲嘢，係咁撐佢隻狗幣啦。咁狗幣其實狗幣我就貴好多嘅，即係比起 Bitcoin 就真係貴好多嘅，因為你計翻呢，你基本上除翻個地球人嘅人數呢，狗幣每人都可以分到6000個嘅，咁係啊，但係佢就要賦予價值咯，即係 Bitcoin 嗰個層面就係佢成為咗一個較為公認嘅價值儲存工具啊，即係係啦，而且個認受性都越嚟越高，即係有好多以前講過唔會投資比特幣嘅人，而家都慢慢開始擺錢入去啦嚇，係啊，所以呢個係即係呢個已經係佢個性質上邊已經慢慢受認同咯。而狗幣就純粹 Elon Musk 嗰啲喺度加持啦。你可以用佢，你第日可能可以買狗幣嚟上太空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嗰樣嘢反而係炒風，即係除非你好想上太空啦，你好想上太空你就買定啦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如果你到時係啲真係為咗上太空而買狗幣，你點解到時你用錢去搶嗰個啦？唔係係啊，用 Bitcoin 搶都好過。係啊，你到時用，我就唔信佢唔收現金啦。咁啊會係呢個層面啦。咁係啊，所以有一個唔同嘅，即係以太幣啊，佢都會多啲blockchain 啊嗰個嘅用途啦。而 Bitcoin 係真係純粹係一個即係價值儲存嘅。咁呢樣嘢暫時未有其他一個 crypto 可以取代到啦。另外值得注意嘅就會係另外有一個好隱藏嘅可能嘅利好因素啦，就係特朗普佢都成立咗 crypto office 啊。crypto office 呢樣嘢呢，咁會唔會美國嘅即係嗰個儲備貨幣會入少少 Bitcoin 呢？咁如果美國帶頭入咗啲 Bitcoin 嚟做儲備，政府帶頭嘅話，係啊，政府帶頭，係啊，你知道而家政府係唔會儲 Bitcoin 嘅，即係之前啲國家呢打擊洗黑錢啦，收咗好多 Bitcoin 翻嚟嘅時候呢，佢哋都係市場嗰度放貴晒，去換翻晒 cash 嘅啫，係啊，跟住就每次其實比特幣跌啊嗰啲咁樣嘅情況呢，咁呢啲都係其中一個下跌原因嚟嘅，即係突然間大量放出嚟。之前較為明顯嘅就會德國嗰邊啦嚇，係啦。咁始終比特幣嗰個儲存價值而家總數係21000個啦，而唔係2100萬個啦。係啊，咁
大部分其實70%都係喺一啲長揸或者儲存咗喺投資者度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得30%喺市場啦，其實貨源歸邊得非常之嚴重，係啦。咁我30%其實未必夠，其實個市場咁樣需求未必夠，咁所以淨係供求嚟講嘅話呢，咁其實我自己啊絕對係覺得係睇好破10萬美金一定破㗎啦，係啊，即係而家呢個位其實都可以，即係話。有長揸嘅話唔怕嘅，的入少少咁呢個位其實可以嘅。係啊，再加埋佢漸趨穩定啦，咁都如果即係話你明年去到20萬啊嗰啲，絕對係個市場已經 ready 好㗎啦。20萬可以諗下嘅。另外嗰個MicroStrategy 嗰個 CEO 都喺度，即係佢就大好友嚟啦，大好友佢就講到話之後會升到去1300萬美金一粒，但係講緊20年後。係咁，佢自己揸住大量，佢梗係會咁樣啦。但係你話升唔升得咁勁，可唔可以再升多百幾倍？暫時嚟講都係觀望啦，冇人夠膽講啦，因為你成個財富佢要佔到全球7%啊嘛，淨係比特幣佔7%，咁先可以達到呢個量。咁真係要咩㗎啦？真係要啲銀行唔係即係央行去做埋儲備先得㗎啦。即係好似儲黃金咁樣。係啊，儲黃金咁儲㗎啦。咁喺呢個層面被睇到咯，佢有太多影響因素咯。不過觀望啦，我哋20萬都1倍㗎啦。係，所以其實就你話20年後嘅嘢唔夠膽講，但係我覺得特朗普呢4年係點都係呢個 Bitcoin 嘅一個點樣即係好嘅趨勢嚟嘅。呢4年應該係啦。咁時間差唔多啦，咁今日就同大家傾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對呢個 Bitcoin 嘅睇法係點樣呢？都歡迎大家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